今次想同大家去旺角掃平嘢，只要咧去到 A2 出口，上到去我哋咧就向呢個旺角道嘅方向行，然之後咧經過咗旺角道遊樂場，一路直行到街尾，你會見到塘尾道，再轉右你就會見到弼街啦。今次我哋就喺弼街呢個入口入龍區企業大廈5樓 D， 就係我哋今次目的地 GoGo Herbs 啦。一入到去咧就見到個優惠區，同埋咧有好多保健產品，全部都係大品牌嚟㗎。無論係護關節、護眼、護心，定還是係一啲益生菌嘅產品，呢度都應有盡有。有我最中意嘅熊仔膠原蛋白軟糖，又可以買埋俾老公同埋4大長老添。呢度仲設有寵物專區，提供咗好多唔同種類嘅寵物產品，好似罐罐啊、濕糧啊，仲有寵物嘅保健產品啦，同埋一啲寵物嘅日常護理產品都有。而且呢度地方非常之寬敞，我哋可以喺度慢慢行、慢慢揀。真係相當之舒服。呢款凍乾呢，我屋企嗰2隻寶寶就最中意噶啦。當然，我仲買咗好多產品俾佢哋同埋我屋企人。而且呢度俾錢都好方便喎，有好多唔同嘅payment，所以我真係滿載而歸耶！唔得閒去門市唔緊要，其實 GoGo Herbs 仲有佢嘅 website，大家可以上網網購，非常之方便噶。